到我嘅車模，從細日菜到煮下就係我嘅態度。至今經營咗26年，如果真係冇料到，就唔會有你喺度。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，更加要 follow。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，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，又唔會攞嚟威，因為煮得好先叫男 channel。要整好食嘅酸菜魚，首先我哋梗係要嚴選食材啦。咁呢啲咧大概係2隻手板都有成斤重嘅斑先至係82蚊一條。咁啊好處就梗係厚肉同埋咧石斑呢啲魚嘅肉質咧都係會比較爽，同埋最緊要咧係冇咁多泥味啊腥味咁樣。咁啊處理起嚟嘅時候咧就會容易搞啲，適合我哋呢啲新手嘅。要條老虎斑，揀條厚肉嘅得。你話事。掂晒。有細條有靚啊呢條。真係啊你啊，我又唔中意啲嘢係嘛？咁咪有細條咯。咁啊，如果你可以用啲桂花魚啊、倉魚啊、鯇魚都得嘅，不過嗰啲咧個成功率會低啲，因為嗰啲魚味比較重啊，泥腥味會多啲嘅。買完條新鮮老虎斑咧，跟手就即刻返去洗乾淨佢先啦。洗魚嘅時候，我哋又係啦，講咗好多次噶啦，多數都係揾啲鹽水嚟洗啦。咁我哋就俾翻多些少嘅鹽水去散一散佢嘅。咁啊，洗嘅時候咧，最緊要都係啦，嗱，逢係呢啲咁嘅魚咧，劏完之後咧，一如既往咧，都係會有一個血合啦。講集集都會咁講。OK，嗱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所有嘅魚鱗啦、內臟啦、血合咧，都洗乾淨晒佢先噶啦。洗乾淨又印乾水之後咧，就係時候將佢開扭啦。咁其實咧好多師傅咧都會用唔同嘅手法嚟開魚嘅，所以我哋咧第一時間就望清楚睇下啲手工點啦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起呢啲斑類嘅魚咧就小心啲佢啲刺先，因為啲刺咧比較硬淨啲啊。係啊，特別吉手啊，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啦。有啲魚有啲毒性咧，頭多幾節一吉落去咧，避足成日㗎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就揾個鉸位啊，下邊個鉸先。咁喺呢度順便就入咗刀先啦。咁我哋咧就要攞佢個鉸出嚟啊。咁啊跟翻住佢劏魚嗰個手勢就開個鉸就 O K 啊。嗱，咁有時嗱，佢咪有呢度咪上咗去咯，隻手仔。咁我哋咪又係 V 字形，由個手仔嗰度落翻刀落去個頭嘅呢一個三角形呢嚿肉呢個位啊。係，咁你就可以攞得最多肉咯，叫做。咁我哋揾翻個位，其實啲骨頭咧有一個泡泡位。呢度有一個泡泡位，只要你好準咁去搏佢呢個泡泡位咧，咁就好容易可以甩到個頭，就唔使話下下都一斬斬到尾咁啊！咁個頭就攞咗啦，頭鉸開晒之後就開埋扭啦。咁其實好多方法嘅，咁我自己咧就想佢多啲肉咧，我就會喺呢度落咗嚟先，係啦，因為斑咧比較係脹身嘅啲肉，咁我就會揾翻呢條鰭。咁啊，斜斜地咁入刀，咁啊，盡可能就貼佢住佢嗰個中骨咁落到去咧呢一個位，咁就翻過嚟咁去攞佢。咁啊，盡可能咁樣做就會好，就多啲肉咯，因為條魚唔係扁咗落去咧，係啊，咁樣去開。咁啊，分幾刀嘅就會複雜啲啊。咁好多中餐就會由個尾嗰度咁樣開翻上嚟，就一刀過咁就會慳肉慳時間好多咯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一搣咧，正常啲新鮮魚一搣咧就可以出到嚟。嗱，咁啊塊柳就咁咯。咁你咪好即係冇咁蝕肉啦。嗱，呢度開得冇咁靚，咪多啲肉。OK，咁另一邊都係咁樣做。咁我哋呢一個位咧就起埋呢一個骨膜呢一個位出嚟先。魚柳開咗出嚟之後咧，你想做得更加好，一支骨都冇咧，佢咧其實中間咧你摸落就會有一啲嘅尖尖地嘅骨仔喺中間嘅啫。嗱，斑好清楚嘅，同臘魚一樣嘅骨骼，側邊就會見到咁啊。如果靚女們有一啲骨鉗啊、眉鉗咧，就可以將呢啲咁嘅骨咧都去除埋佢。咁我由於我今日咧就真係冇骨鉗喺身啊，所以咧就5蚊骨就會有多幾條骨啦。嗱，咁我哋跟住咧就要去片啦。
新鮮魚你可以薄身些少，如果你有啲係唔係新鮮魚嘅，即係新鮮香嘅嗰啲，咪可能要厚啲咯。因為新鮮魚就會係比較韌啲啊，冇咁容易話去煲到腍咗啊咁樣樣。片好晒片咧，當然就將呢啲骨咧，就將佢切翻一件件啦。魚骨魚柳都開好晒之後咧，我哋要做一個中式些少嘅一個醃製方法啦，清潔佢一啲嘅魚腥味啦，同埋啲黏液啊。咁我哋俾翻多啲鹽佢，咁我哋再一次去清一清洗佢嗰啲黏液。咁啊，大概1、2大茶羹到啦，跟住咧就落翻啲水落去嘅。啊，保持住咁去輕輕咁去洗佢，大概1分鐘左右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魚頭一樣啦，咁啊小心啲拮手啦。係啊，咁啊可以散走晒嗰啲潺啊腥味咁樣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去洗翻啲鹽，大概洗佢分零鐘。洗乾淨嘅魚柳，我哋咧就要揾條毛巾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嘅廚房紙，將佢多餘嘅水分咧都印乾佢，跟手咧我哋就可以入味噶啦。嗱，咁我呢次用一啲係新鮮魚咧，所以個味咧唔使話太重嘅。咁我落翻些少嘅鹽落去做一個底嘅味道啦。之後咧落翻些少嘅胡椒粉做引。咁啊就咁多嘢就撈勻咗呢啲味先。撈勻咗有少少嘅黏手之後咧，就係時候落翻半隻嘅蛋白落去。咁樣咧啲魚會更加滑嫩嘅。咁啊又輕輕咁撈勻佢先。找勻咗啲蛋白咧，你可能會覺得佢係多咗少少水分嘅，咁就啱數啊！咁呢個時候我哋落翻些少嘅生粉落去，咁啊包住嗰啲肉汁啦，亦都係可以封印住嗰啲鮮味咁樣樣。咁我哋落埋啲生粉落去，就可以有得佢醃噶啦。咁啊醃嘅時間大概半個鐘頭最好啦，再唔係咧15分鐘都 OK。一邊醃魚，一邊咧我哋就準備埋一啲好有風味嘅濕料啦。咁呢一樖係咩嚟咧？咁呢一樖咧係我哋嘅糖芹啦。咁做出嚟咧個效果就非常之咁有氣氛嘅啦。咁啊大概啦，切呢啲 size 就 OK。咁啊大概3隻手指度啦。青葱就可有可無，咁啊買開菜啊搭單俾我哋嘅，咪落埋落去咯，又可以增添呢個氣氛。切嘅樣又係咁上下 OK 啊。咁你見到啲葱白唔係咁大，唔係咁細粒嘅，咪劈開佢10字啊。芫茜呢個好緊要啊！我自己就非常之咁喜愛芫茜，一嚟佢個效果好啦，疏風散結又透疹，非常之咁健康，同埋咧佢個味道咧都非常之咁獨特啊！我自己就好中意啊！嗱，3款嘢夠味咧，我就覺得未夠嘅，因為咧逢係啲川菜都加翻一啲特色啲川味落去啊。咁啊有少少辣啦，攞啲顏色啦，咁個川味嘅風情就好些少咁樣樣啦。咁切嘅時候我哋切大粒啲，就會容易啲見到啊。咁我哋個濕料頭咧就準備好晒啦。濕料頭準備好就輪到呢一個酸菜。咁酸菜咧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嘅。咁你街市散裝嘅有，我呢啲咧就係喺超市買獨立 packing 咁，一包咧就250克。咁最主要一樣嘢咧，洗嘅時候咧就記得俾多啲水去浸洗佢啦。有時有啲鹽味咧好重嘅，所以浸佢嘅時間咧可能浸翻佢10分鐘啊8分鐘咁，等佢嗰陣鹹味散咗出嚟，我哋先去切佢。咁啊，同埋睇清楚佢有冇啲沙泥咁浮咗出嚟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咧記得浸洗完之後咧，攞翻少少出嚟，含喺個口度嚼一嚼佢，睇下會唔會太鹹。如果太鹹嘅話，就俾多啲水去浸多啲時間先至去切佢。浸好之後咧，咁啊記得揸翻晒啲水出嚟先。係啊，咁我呢一隻咧我啱試過咧。如果大家都係買同一隻款咧，我浸咗大概係3-4分鐘咧已經夠㗎啦。浸得太耐，開始淡添啊，所以自己因翻下你自己嗰隻酸味啊。洗乾淨扭乾水嘅酸菜，你會見到佢有個心，咁有啲人咧就好中意食個心，咁我咧唔係話唔中意食，我會留翻起佢嘅，咁啊用翻第二個方法去切佢，因為咧佢比較硬淨啲啊，我會直切佢啊。咁呢啲點樣去切咧？拉翻長些少切就會好啲。咁呢啲葉咧，我哋切大嚿啲都無妨，以防佢化咗咁樣樣啦。
酸菜都做好咗，咁我哋就做翻一個風情出嚟咧，就係靠晒呢幾粒嘅泡椒啦。咁呢啲咧就係醃製過嘅泡椒啦。咁買嘅時候比較難買到嘅，嗱個牌子就叫野山椒，個樣就咁嘅。咁啊，每隻泡椒嗰個牌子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啲味道，有啲好辣添。我呢隻咧就係比較辣嘅。咁我大概啦煲4個人份量左右嘅份量咧，真係寧願少都唔好落得多啊。係啊，咁啊落3隻，因為都比較偏辣嘅，大家留意翻。準備完呢啲咁有川味嘅味道之後咧，咁我哋梗係要準備翻我哋最常見嘅嘢啦。分別就係一啲嘅薑絲啦。嗱，咁我哋薑絲咧，我諗下都係用翻啲薑粒會好啲。係啊，咁啊我哋用薑粒啦。咁我哋分別就要用薑粒同埋蒜粒啦。咁呢度有啲豆卜，咁啊買咗10蚊8蚊啊，好似5蚊添嘅。咁如果你想佢咧淋身啲吸水啲咧，洗嘅時候我哋先去浸一浸佢先。咁啊就咁揾啲常溫水去浸佢，大概係浸佢20零30秒到啦。之後咧加啲生粉去浸佢喎，咁你就可以做到一啲比較淋身，唔會話咁硬。一陣食起嗰個魚上嚟咧，又可以索埋啲汁，咁啲豆卜咧就非常之咁好食。咁啊，除咗豆卜之外咧，我哋仲準備咗啲銀芽嘅。咁我哋而家埋咗爐先再講啦，一路煮一路講。埋爐第一擊又係俾翻多啲油先啦。咁啊，熱鑊落油。咁啊，最好咧，我今次會用2個鑊嚟做啊。咁我首先會用個煎 pan， 煎 pan 好處就係煎魚就一流啦。咁啊，第一時間咁我哋會爆咗一啲嗱，如果你屋企有啲剩低咗啲薑啊，好厚身啲頭尾咪放落去，要嚟開咗個鑊先咯。咁就見到粒薑開始有些少反應咧，我哋就落埋呢啲魚落去。咁啊，小心啲有些少水分啦，最好就印乾晒水佢先。咁啊，由得佢慢慢煎一煎佢，煎嘅時候揚散佢，唔好俾佢黐埋一嚿，咁你會好煎啲嘅。咁啊，用翻個中細火嚟煎就 OK 啊，盡可能煎香佢。因為我哋要煲咗個魚湯先。一邊煎魚之際，溫馨提示大家，隔離咧我已經係準備咗滾水噶啦，一路煲緊水。一陣我哋要熱水車落去煲咗個魚湯先㗎。咁就當我哋煎到兩邊咧都有些少嘅金黃色啦，咁我呢邊咧就係時候落啲滾水落去咯。咁啊，記住咧啲魚唔使話太熟嘅，咁啊兩邊有啲焦面就可以啊，唔好話煮得太耐。咁你一定要有滾水撞落去咧，佢先至有呢個白嘅效果咯。嗱，咁上下啦，水量咧就唔緊要嘅，由得佢擺喺隔離度煮住先。我哋開多個鑊嚟去炮製佢。嗱，咁我呢邊繼續咧調一個細細地嘅火力，一路喺度滾住佢先啊！見唔見啊？咧就係同一時間一路煮一路又有酸鏡喎。記得俾翻個 like 支持下我哋 One Man Band 創作先。咁我哋又係俾翻些少油佢啦。今次就落咗啲薑蒜入去先。咁啊，聞到有少少薑蒜味咧，即刻我哋已經落埋呢啲咁嘅酸菜啦。咁啊，輕輕炒香晒呢啲薑蒜酸菜之後咧，我哋熄一熄火。咁喺呢邊咧，就直接可以加啲湯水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因為安全啲就熄火啦，你可以開翻個最大嘅火力。咁啊，順便睇下你想要飲幾多嘅湯水，因為每個人啲魚骨唔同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可以補翻多些少湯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閂埋個蓋。咁啊，由得佢咧去焗佢，大概係3分鐘到啦。咁啊，開個大火2至3分鐘好啦，唔使太多嘅。3分鐘之後，你會見到啲湯水咧已經係變得好白淨噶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試一試個味啦。咁其實未試味之前咧，大概我都知道要落啲咩啦。咁我屋企咧就好少糖啊，咁啊落翻些少糖啦。因為咧佢啲鹹酸菜咧有啲鹹味啊。咁啊，落翻1、2茶羹砂糖和一和啲味道先。咁啊，之後咧你可以選擇落啲雞粉啊咁樣樣嘅。咁我就中意落翻些少嘅胡椒粉啦，個湯嘅味。係啦，最後咧有一個好緊要嘅嘢就係你可以加檸檬嘅，冇檸檬就落翻些少嘅白菜。
白醋咧就可以吊起一啲嘅酸味。咁呢個時候你會聞到有陣酸味啦，同埋啲魚咧唔會話咁容易散嘅，因為我哋唔係煎到太熟啊嘛。咁我哋試一試個味先，係咪好白淨？啱啊！咁你覺得個酸味差唔多啱你咧，咁就 O K 噶啦。如果你覺得太酸嘅，落翻些少糖落去和翻佢 O K 嘅。當我哋試咗啱個味之後咧，我哋呢啲咁正嘅豆泡就可以落埋落去索翻嗰啲汁。咁我呢度有啲銀芽就要嚟做一啲甜味啦，同埋爽身。係啊，咁我哋落翻一手落去，咁佢就會多湯咗噶啦。見到呢啲芽菜開始軟身，咁已經可以起得噶咯喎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已經將佢隔咗喺隔離，啲湯就喺晒度啦。另外咧就已經上咗一半啲酸菜啊、豆泡都喺晒魚度。咁同埋咧留意翻咧啲魚咧仲係好結實嘅，所以我哋起佢嘅時候咧記得咧就唔好話整得佢咁散啊！如果唔係咧啲骨咧就好容易散咗出嚟，所以就係我哋煎得唔夠透嘅好處就係咁啦。咁我哋滾起咗咧，我哋就係時候殺埋啲魚肉啦。咁我哋啲湯水要夠滾啦。咁一放咗落去咧，咁啊揚開佢，咁啊用翻個大火都冇所謂啊。咁啊成個時間大概係20秒左右就 O K 啊，啲魚變晒全白就 O K 噶啦。哇！而家咧呢個狀態已經真係好正咯喎。咁啊最後咧，我哋加翻我哋一早做好嗰啲風情落去啦。係啊，咁啊啲椒啊啲嘢攞翻個顏色。未完結㗎，仲有啲好正嘅嘢先至係精髓啊！到最後咧，我哋俾翻多些少油，咁啊滾起咗佢先，夠晒滾啦。咁我哋揾隻筷子試一試佢，一定要爆得起嘅。咁我哋即刻可以熄咗個火佢，落翻今次嘅極品。呢啲咧就叫做青花椒同埋紅花椒，青紅花椒加多一隻乾辣椒嚟做翻一個麻麻地嘅效果。但係你一滾落去咧，就好容易個色啊變咗色啊，過窿或者係會苦啊。所以呢個時候我哋一落去咧，輕輕叫做咁樣爆一爆，咁啊幾秒鐘聞到有啲花椒味，熄火咁就可以起得㗎啦。川味十足嘅酸菜煮石斑，咁啊大功告成啦！咁多功夫，有咁多細節嘅酸菜魚咧，就終於都大功告成啦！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呢個咁多 detail 位嘅解說嘅話，記得俾個叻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，好正啊，非常醒胃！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歡迎大家嚟到試食嘅時候，嗱咁啊影晒相啦。雖然冇晒煙，大家可以望到啲湯咧，真係非常之咁白啊嘛。嗱，最緊要啲魚咧，用呢一個醃法咧就啱啱好啊，唔會話柴啊咁樣樣。嗱，最緊要佢係有啲彈性，呢啲就係石斑嘅好處啦。咁啊有啲菜食，咁啊基本上你整翻個烏冬咧，真係冇得頂。試翻啖先，唔好講笑。酸酸地，非常之開胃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拜拜。